大家早晨，今日嘅2025年10月27號，喂，最頭兩個，大家好，早晨，今日嘅2025年10月26號，星期日，大家好，今日嘅主持人黃之豪，約在直播室負責表演11點，大家好，我係天氣先生黃之豪。大家好，我係天氣先生黃之豪。今日嘅假中有陽光，氣溫係28度，濕度49%，降雨量係10%。記得大聲食到電話，跟住葡萄餐單加落。